江湖出咗個武林敗類金蟲法王，專門呃細路女同阿婆。今日楊嬌帶住姑姑上山，打算為民除害。阿 Laura，前面殺氣重。金蟲法王，你條長粉，今日我要收拾你。BB， 你冇事啊嘛？咪嘈，收聲！哇，咁大隻腳仔嘅！你係？我係雕，我係一隻大雕。雕兄，多謝你嚟救我啊！哇 ，BB 好大隻雕啊！帶你出嚟就咪失禮我啦。完。